日咧嚟到荃灣啊，其實呢邊都有啲唔同形狀嘅化石嘅石頭啦，大家可以睇一睇。咁側邊咧，呢度都幾得意啊！佢可以應該係俾小朋友玩嘅，就有個恐龍嘅呢個好似沙堆咁樣，考古沙池啊，呢度寫住。咁我唔知係掘啲咩啦，即係都係我諗掘翻呢一個恐龍嘅模擬嘅化石出嚟咯。咁而家係暫停開放嘅，我估係有啲活動啊，俾啲學生啊咁嚟呢度試下玩下咁樣咯。咁睇翻呢一邊啊，咁其實我哋呢度上邊對面呢一度呢，就係如心酒店嚟嘅，就係個商場一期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嗰個體驗館度參觀下先。其實我之前都嚟過嘅，咁就因為咧佢星期一係閉館啊，咁就大家如果上嚟就要注意下啦。同埋咧，佢會係收6點鐘，即係大家上嚟嘅話就最好日頭早少少嚟啦。咁呢邊都有個噴水池嘅，咁有啲小朋友玩緊，咁我哋就唔行過去啦。咁講翻呢個體驗館啦，其實呢，佢就係唔收費嘅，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幾好嘅，即係隨時都可以過嚟望一望咁樣咯。咁佢中間呢，就有個詢問部嘅，咁佢都唔收錢，我唔知道係可能問下佢開放時間啊，或者點樣咯，呢度。咁呢邊呢，就有啲樹木嘅年輪啦，教你點樣睇啦。有啲木化石嘅切片，咁其實佢唔係 sample 嚟嘅喎，應該係真嘅，同埋可以摸得到喎。咁呢邊都係啦，其實呢4塊係摸得到嘅。咁呢邊呢，都會有一堆石嘅，即係應該話係木化咗嘅石。咁我覺得都似碳。咁呢邊呢，就係擺喺玻璃入邊就接觸唔到嘅。咁同埋呢邊就有啲好似水晶咁樣唔同種類嘅水晶可以有介紹翻嘅。左手邊呢，都比較多嘢睇嘅。咁呢邊啦，就有個叫做如心園啦。咁其實今日星期六就冇咩人。定係好多人已經嚟過呢？咁佢都有個簡介，咁話咗俾大家聽，可以企喺度睇一睇啦。咁其實佢分咗2層嘅，呢度都會有個簡介。而家你喺邊度睇緊啲乜嘢點樣？咁佢呢一度有個枯樹呢，其實我哋喺呢一個，我哋應該叫做喺2樓。咁個枯樹呢，咁應該佢係假嘅，佢就喺呢一個位啦。應該唔係真嘅，佢個似係倒模做出嚟嘅。咁我哋就經過呢個橙色嘅長廊啦，咁我哋就落去睇一睇啦。咁呢邊呢，就都幾多化石睇嘅喎。
呢邊都有好多，不過呢啲咧就全部有個玻璃整住嘅，就大家係接觸唔到嘅。谷石化石，我覺得呢個幾靚。咁另外仲有啲恐龍蛋化石啦，長毛象牙化石啊，仲有虎頭骨化石啊，劍齒虎頭骨化石。咁呢一堆我哋睇完咧，我哋可以直接落去下低睇啲木石材，主要分4大類啦。咁大家可以有興趣嘅就留意翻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岩石，又可以分3大類嘅。咁呢邊咧就有石頭親木石啊。哦，佢都有講解翻點解我哋啲人會用木材嚟建築啦，都有介紹同埋有啲樣板喺度。其實呢啲係可以接觸到嘅，呢啲係摸得嘅。而家行到去個尾聲啦，其實呢度唔係好大。咁你會經過呢個暗暗地嘅小隧道啦，就行到去前面。其實呢個展館咧都係以木化石為主嘅。咁佢都有介紹考古學家係究竟用啲咩工具去挖掘嘅。哦，電視機壞咗，冇得睇添。我哋睇呢邊。咁呢邊咧，仲有一啲木化石嘅樣板啦。咁佢有部電視，佢都有介紹香港喺邊度會揾到啲木化石嘅。咁最後咧就係呢一 part 啦，就係個介紹木化石嘅年歲啦。咁可以有個電視有播片，大家可以睇翻。咁今日咧呢個展館大家行完啦。咁其實出翻嚟咧都好近咧，就係如心廣場二期，就係呢邊。其實過嚟都可以喺如心廣場二期呢一邊，只不過係喺下低上翻去我頭先個展館嘅入口。咁而我出翻嚟咧，就直行呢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如心廣場1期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巴士站嚟嘅。咁其實嚟都好方便嘅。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，鍾意嘅就麻煩訂閱啦，同埋 like 啦，拜拜。